晨啦，而家咧就嚟到咧嘉義嘅故宮，叫南苑。咁啊呢度咧個佔地咧個範圍非常之大嘅。咁啊台積電咧個工廠咧亦都喺呢度隔離附近嘅。咁我哋而家都自己嚟嘅話咧，車係去到個大門口出邊嘅啫。咁咧你入嚟咧，兩個方式，你就一係咧就行沿住個步道行上去個博物館度嘅，咁或者咧佢咧園區入邊咧就有一啲接駁車，而家我哋就坐啲接駁車啦。你大概30分鐘開一班，咁你就唔使行啦。咁如果你從高鐵站過嚟啦，或者係台鐵嘅火車站過嚟咧，亦都係有shuttle bus 咧過嚟㗎啦，咁啊平均應該都係1個鐘頭到一班。咁呢個咧可以話係台北故宮嘅分館啦。咁啊由於呢度咧係一個新嘅重劃區嚟嘅，咁啊所以佢嘅地咧比較多。咁啊見到咧周邊咧嚟講咧嗰個佔地面積咧都相當大嘅。咁啊而家咧就我哋差唔多到呢個博物館啦。咁如果你跟旅行團嚟講咧，就亦都有個遊覽車停車位，就唔使行嘅。遊覽車咧就嚟到呢度落車，咁啊跟住行入去。好，謝謝大哥。呢個咧就售票大廳，因為我哋咧唔返酒店㗎啦，咁啊，所以我哋稱埋個行李咧，咁我哋寄存咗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呢度咧有一啲置物櫃嘅。咁如果太大件嘅行李咧，就要去服務台嗰度咧去幫你處理。好啦，嘉義再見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係火車站，就準備坐呢個台鐵火車咧，就返台北。車站模式啊，咁啊呢啲咧都係日治時代嗰陣時咧就係做落嘅。呢個火車站咧，好快咧成為歷史㗎啦。因為而家咧隔離咧已經係做緊基建啦。咁啊，即將咧佢會將個鐵路咧高架化。咁啊，而家見到有啲橋墩喺度啊。咁高架化嘅話咧，佢就會起個新站啦，即係等於而家台中車站。咁而家台灣咧剩翻一啲傳統嘅舊車站咧，已經越嚟越少啦，包括咗台中啦、花蓮啦、桃園啦，呢啲已經變咗新站噶啦。咁以前佢舊站咧嗰個格式咧就係中間隔咗鐵路嘅，咁變咗咧就會產生咗咧有前站同後站。咁第日咧新站開咗之後咧，就唔會出現有前後站嘅情況噶啦。我同阿叔咧，而家咧就係喺嘉義火車站坐笨柒咧，就返去台北啦。我哋係3點23分嘅車，而家咧就係等緊車埋站。笨柒啦！同阿媽講啦，笨柒啦！我哋今次咧係深度啊，真正體驗。老媽話笨柒啊，真係。個拉麵得唔得啊，阿叔？幾好食 ，encore 咗一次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屌你，方圓9里都揾唔到一間似樣呢個餐廳。
最豪華㗎啦嗰間餐廳，但係咧真係好嘢，因為咧個湯頭真係冇得頂，同埋啲麵身真係得。老闆娘啊，屌，特登招呼啊！係啊，本來咧我哋去到門口，我開緊到2點咧要收市㗎啦。佢話問我哋係咪食麵，我話係啊咁樣，做撚埋我哋啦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都唔知去邊度食嘢。真係流落街頭啊！我哋隔離呢一趟車咧就係啲叫區間車，即係走短途。咁啊區間車嗰啲咧就係座位咧就係咁嘅。呢個位好靚啊，後邊有放行李。